係我同老闆嘅101個夜晚嘅第3集啦。咁今日我哋嘅分享嘉賓，就係鼎鼎大名嘅 Shane Man。OK，Shane Man，可能有啲人就唔係好清楚究竟係邊位。但係如果你今日同我講你唔知道係邊位嘅話，咁我相信你應該都唔算係做生意㗎啦。點講咧？咪咪哥有聽過冇？單牛影客有聽過冇？咁我相信呢兩個你冇聽過，咁 Big Buff 都有啩。So 呢個就係老闆啦。So 今日我哋非常之榮幸啦，就邀請到佢哋分享。咁首先我要分享下點解我會做呢個101個夜晚。其實嘅啟發咧係因為最近呢段時間我有好多朋友同埋客仔選擇離開，即係了斷自己啦。咁就令到我覺得，我就要反省啦。咁我係做 loan 噶嘛，做資金噶嘛。咁其實點解資金都幫唔到佢哋咧？究竟係邊度出現咗問題咧？咁深入咗之後，再問一問佢哋嘅家屬，原來係因為佢哋嘅心靈嘅問題，因為佢覺得面子嘅問題，遇到問題嗰時唔知道點樣去同人哋分享，甚至乎連佢另外一半都完全唔知道發生咩事。咁就啟發到我，其實企業家係咪需要一啲光呢？還是一啲令到佢哋嘅內心有機會或者有一個管道可以去抒發？呢個就係我想做呢個成個節目嘅一個起初點啦。咁當然啦，第一個問題我希望即係我哋係會如實咁答噶吓，唔好假噶吓，冇節目效果噶。OK， 好啱。咁樣你個麥要近啲。我可以加兩句話。頭先你講，你講。因為頭先你講，哇，好多企業家遇到問題啊，唔知同邊個講啊咩啲咁嘅嘢。其實頭先你講嗰時啊，我突然間諗起我當初頭一次上課，第一擺上課，唔係嗰頭一擺上課，啱啱開始上課。其實我以前好討厭嗰啲老師講成功學啊，即係講哇嗌口號啊 motivation 啊。但係咁多年後，我發覺啊，有啲人真係需要喎，好似有啲人真係要需要，即係喺最 down 嘅時候啊，佢咪要似咯，佢要個希望，需要個希望，需要一道光啊，俾佢有少少啲勇氣同勇敢咁樣做行落去。所以有時候希望啊，希望重要過有啲物質上嘅幫助，因為當一個人相信佢嘅相信，佢先有能力行落去咯。所以聽完你咁講，我就雖然間頭先諗翻，我頭一次上課，我好討厭我嗰個老師做嘅嘢。但係我翻頭先你講完，其實5年又係發覺，即係好多企業家都係需要一啲 motivation 嘅。OK， 佢唔係有時方法好重要，跟住點樣做好重要，個資源都好重要，但係信心最重要。冇咗個信心，冇咗個希望啊，其他你俾佢唔知都係多餘啊。咁我少少啦。好，OK，翻嚟你嘅問題先，你想問咩？當然第一個問題就係 which is 我自己都可能唔記得嘅，即係話你有講到啊，我先醒起，原來係咁。咁其實我哋係點樣識㗎？你仲記得嘛？我係我哋喺一個 event， 我仲記得好似係應該阿里巴巴佢嘅 event。OK， 你好似係 committee 之一啦，唔知 committee 嚟幫手係咩嘢啦？你嗰時好似邊個介紹啊？Selina，沙爺同 Selina 介紹你嘅。佢就講你係主要做 finance 啊，做咁啲嘅。OK， 坦白講啊，當時其實我唔係好中意做 finance 嘅人嘅。我坦白講一啲啦，我唔係講我唔中意做 finance 嘅人，因為對我嚟講，要借錢嚟搵銀行咯，好似簡單好正規嘛，做咩要經過多一個人去搵銀行咧？So 咁個人，我一般上嘅印象咧就係，你就係搵佢錢咯，或者搵佢笨咯，得幾樣嘢啫。So 我通常對大部分唔係正規做 finance 嘅人，我有一般嘅唔係講戒心同擔心，因為我好擔心我介紹過去嘅人，我唔知佢會點樣，我亦都冇咁嘅勇氣去介紹俾所有任何做 finance 資金，因為當一個人需要資金，佢有兩種情況，一就係佢需要資金去擴展，
個好事咯。另一種人，大部分人就係佢需要資金去救命。所以當如果我唔小心介紹錯人俾佢啊，我嘅責任好大。所以當初我識 Alice， 我知道應該就快 OK， 等我同 Alice 來咗，我發覺呢個係幾好啊，幾好傾下。所以我發覺有時時間係最好嘅證明啦。所以我對 Alice 嘅印象嗰時係咁樣咯，我係咁樣識你嘅。係咯，create 阿里巴巴。話冇呢個活動，我哋真係好艱難見到，亦都好艱難識到。冇啦。你都係成日出嚟嘅，係我冇成日出嚟嘅啫。哇嬲嘅，你咁樣叫就冇成日出嚟，咁樣其他人死晒啦。我係因為公事出嚟。你睇埋我其實係私事，我好少出嚟嘅，我好少親出嚟食飯啊或者咩啊。我通常係因為公事啊、朋友啊、event 啊，我都會出嚟啊。因為唔係講我係其實好內向嘅人嚟嘅，好多人都唔覺㗎。好多人冇節目效果嘅呢個唔該。我係好少親social 嘅人嚟嘅，講真，我自己本身唔係咁中意 social。OK， 因為點解咧？唔係講我唔中意啦，其實我唔知要做咩。出嚟 social 有時我唔知要做咩。OK， 你話我唔講生意，講屋企，講咩？我嘅人好奇怪喎，我係好中意做嘢嘅人，做事嘅人。OK，所以我自己有時出嚟掃車啊咩啊，我唔知要做咩，所以讀出嚟我好少出嚟。除非你有特別原因同我講，我就 OK。所以咁咯。咁我首先都要多謝 Selina 啦。我哋嘅所有呢一驚人嘅緣分嘅開始就係由 Selina 開始。我就同佢傾嘅時候，其實佢有留低一個問題，佢講今日一定要問你嘅，所以等一陣我一定會順住落去問你，因為佢都好想知道點解。OK， 咁樣呢個係即係我哋第一個問題啦。咁其實成個即係講我哋識咗之後，成個過程。即係短2019年到而家啦，我哋計佢5年咯，係咯，短啊，係啊，識5年都唔短啊，都經歷好多嘢，係啱，四紀災難啦，MCO， 即係大家即係又起又跌咁樣，咁成個過程都有好多好同唔好嘅嘢發生啦。咁其實我比較想知啊，呢個嘢講真，我真係冇問過你，我亦都冇喺人哋嘅口中聽過真實嘅嘢啊，淨係知道啊 Sherman， 哇，即係有咩大風大浪未睇過？Selina成日講嘅，有咩大風大浪未睇過啊？佢係一個好豁達嘅人嚟嘅，豁達到好似世界上所有嘢都同佢無關咁樣嘅。我唔係好明，咁所以我又想知道啦。其實喺成個創業嘅過程，咁我識得你嗰時候就已經係知道係 Remy 哥咗嘅。咁其實睇呢5年啊，你其實有啲乜嘢即係大起大跌？咁你喺大跌嗰時候，高峰咁樣跌落嚟嘅時候，其實你嗰個感受係點樣嘅咧？即係有咩事情係令到你有嘗試到咁樣嘅感受啊？你講5年咧就唔係好。就如果我講總結20年啦，OK， 由我即係開始做生意到今日啦，OK， 我20幾歲到10幾年啦，冇20年啦，10幾年嘅過程中大起大落。其實我係冇咩感覺大起大落，雖然佢話係有嘅，但係我嘅心態通常就係，因為咩叫落，你都唔知咩係最落啊。咩叫高？你都唔知咩係最高嘛？佢有可能再落咧，所以佢都唔係最落啦。所以你都唔知幾時係高，幾時係落，你點覺得大起大落咧？所以每日好似好多人講，好似唔關我事，你可以改變到咩嘢？所以你只可以控制自己嘅情緒，做好自己應該做嘅嘢，你先可以做聽日後日嘅嘢嘛。所以你唔可以控制嘅嘢，你唔可以諗嗰嘢，你已經做咗你應該做嘅嘢，咁咪算咯。所以你明我諗過10年20年，有咩令我最落嘅？其實因為我本身都係做 family business， 所以我比較 care 嘅就係我哋 family business 嘅嘢。所以好似有啲
有時我哋做好多嘢都做唔到我哋要嘅成績啊，所以佢可能會好 sad 同 down。但係以前我咁樣諗，但係而家你問我好少咁嘅感覺，因為就好似你隻 Elon Musk，我都未諗嘅。其實我自己，當你對標一個人啊，你就唔會有咁嘅感覺咗。你睇下好似 Elon Musk咁樣，喂，咩叫大起大落？佢今日話又要破產，跟住火箭飛上去要爆，呢啲未係一個過程㗎嘛。所以你一開始嘅問題就問，你唔覺得有大起大落，你就唔會有大起大落嘅感覺咯。咩叫最低？你今日唔知聽日事，聽日發生咩事你都講唔到。咁你做咩 complain 今日嘅事咧？冇必要嘛，你都控制唔到。所以我就係講活在當下就算咯。做得有唔好嘅事發生，應該係對你一個機會嘅磨難啦。有好事發生，應該係上天俾你嘅祝福咯。所以佢唔係睇得闊達，係因為我哋經歷太多嘢。今日你信嘅員工伙計，今日無端端你栽培佢今日唔見咗辭職，所以今日客仔你好好咁樣對佢，佢背叛你啦，雜雜啲咁嘅嘢，啲嘢你控制唔到嘛。So what's the point？我成日講唔可以 reflect on 個，即係唔可以令任何一樣嘢做出你嘅反應，咁你就唔會有嗰個錢賺啊！我諗你自己諗下，所有問題嘅發生就係你俾嘅反應啊嘛。所以任何嘅問題發生，你俾反應佢咪係咩反應咯？所以你發生好事唔好事，你冇咩反應就冇問題咗嘛。佢係一個過程嘅啫。好事發生 thank you， 唔好事發生嘅 thank you， 佢就冇咩問題。得我哋嘅訪問可以結束啦。大家諗下，唔係咩？任何嘅好唔好，即係你當時嘅嗰3秒鐘反應嘅。今日撞車，你可以反應，如果我未死啊，真係 lucky。你可以反應，做乜今日咁黑嘅撞車？任何事情發生一定有原因啦，個原因已經係過去咗，你就諗好今日、聽日點樣，我咪點樣。你可以做咩？你做唔到咩嘛？所以你講慘100千萬人嘅人慘過我哋嘅，你講你好，亦都好多人好過我哋，無謂比較嘛。自己過得開心，你有手有腳未死，夠唔夠？就算今日講真有咩面子呢樣嘢啊？頭先你話好多人為咗面子放唔低。面子係你自己俾自己嘅，唔係人哋俾你嘅。所以有時同你講你嘅問題，講你有幾慘冇問題㗎，有咩問題？你又唔係活喺人哋嘅口中，所以有時點樣講啊？冇明星嘅包袱啊，你冇一個成功企業家嘅包袱，你就唔會有問題啊。有時有啲人就係包裝太多，咁問題有問題啦。如果問題有問題啦。有咩嘢遇唔到問題咧？公司上落落，咪生意唔好咪講生意唔好啦，隨便講自己好嘅，好簡單噶嘛。有時唔需要包裝咁多，你就冇咁辛苦咯。呢個係我嘅睇法啦。哇，你嘅諗法同普通人係唔同嘅，所以你咁成功係有你嘅原因。我唔講我成功喎，成功嘅人就多我好多喎。我哋都好努力做緊想做嘅嘢。咩叫成功？成功就係每一次你做嘅嘢，小成功大成功，你自己覺得成功。我冇覺得我好成功。你睇下我講真，好多人講我去上市，我都未上市啊。OK， 好多人講做得好多啲嘢，每一個人對成功嘅定義唔同啊，冇為同你比較咁多，咁自己就活得開心咯。你覺得壓力，你覺得面子係因為人哋講你成功。你明唔明？個個都講你成功，咁你當你失敗嗰時，你咪點樣落台？係冇？人哋講你成功，你就講 thank you， 我唔覺得我成功。我都係每日咁學，所以我開始明白老一輩點樣講 be humble 謙虛。當你越 humble 越謙虛，咁你就唔會有咁樣包袱啦。我即係講你都係拖鞋墊褲出街，你着翻拖鞋墊褲出街冇問題啊。你明冇？你愛唔愛買 Porsche 啦？呢啲都所以應該係你嘅選擇，所以有得選擇係一個人嘅能力同本事。咁樣你可以選擇咩生活嘛？冇問題噶嘛。今日你嘅生活係你嘅生活，你唔使俾人哋講噶嘛。
咁我覺得啦。咁其實 for 你嘅咁嘅一個即係生活或者係過人生嘅咁嘅一個諗法。老實講啊，喺成個 market， 即係我識得嘅老闆啦嚇，即係我做閒閒地都兩萬間公司啊，2萬個老闆。唔係每個人都可以做到你咁嘅一個諗法。當然啦，因為每個人都唔同嘛，一種味養百種人。咁如果好似，比如講啊，當你遇到咁嘅一個情況，比如好似就你有講到，哎呀面子係自己俾自己噶嘛。咁你有啲乜嘢偶像嘅包袱啊，或者係點樣嘅一個包裝？咁其實好多人可能已經企喺嗰個位咗，即係到咗嗰個位就係講，哎呀，個個人都話我好成功，但係就其實我都唔係好成功嘅，可能佢哋自己都喺度心虛緊，就好驚呢一個咁嘅面具或者包裝被拆穿啦，咁佢就好擔心拆穿後之後嘅一啲後果。前幾日我有一個客仔，即係同我個學生啦，所以嗰時佢同我講，佢話當初認識我哋 Remiko 嗰時候，即係上我課之前，嗰時佢日日攞獎，日日去攞獎，但係攞獎嗰一刻，佢講其實公司一路蝕緊錢嘅，公司 cash flow 唔夠嘅，就一味學人哋去包裝，帶團隊去攞獎。So 佢嗰時佢同我分享嗰時，佢嗰時攞獎好心灰啊，即係覺得嗰時佢好唔踏實啊。但係經過去3年去認真唔去做包裝，將生意應該做嘅嘢去做。今日佢就同我講，今日我再去攞獎，我哋反而覺得好踏實好多，同埋我嘅團隊，我知道我哋係做緊咩嘢。所以有時候當你嘅包裝越大，你嘅推出產品，你嘅壓力就越大啦。所以咁個嘢其實佢冇啱同錯啊。我唔係講前邊咁樣做係錯啊，因為有時好多人講嘅，有時有啲行業啲人就係需要咁樣，佢先包裝先有機會。OK， 但係對於大部分人嚟講，我係會覺得先將嘢做好先去包裝啊，咁樣你壓力冇咁大。OK， 如果你嘅包裝真係唔成功，我反而建議你即係承認失敗，咁就好簡單啫嘛。即係同人講，咁個生意唔成功，今日投資失敗，蝕咗幾多錢 ？OK，close case。邊個人投資，邊個人做生意，一定會成功嘅。我都做過好多生意失敗，我都閂過好多公司。我自己都做過好多咁嘅唔成功，我都投過好多人唔成功。我都唔係每一個生意都成功，我都使過好多時間、好多錢去做好樣嘢，但係都唔一定會成功噶嘛。所以你唔成功，你咪當交學費咯，即係你學咗啦，係咁簡單，因為冇咩嘢嘅。所以我講有時候，承認失敗係一種能力咯。承認失敗係一種能力 ，so 接受失敗都係一種能力 ，so 反覆咁樣思考自己啦。如果唔得，咪刪咗佢咯。Just close case 咯，係咁簡單。close case 再嚟過咯，再嚟過。有時當你承認一樣嘢，可能就人哋就會點條路俾你行你，係冇？當人哋知道，如果你唔承認呢樣嘢，人哋想幫你都唔知點樣，你都講你冇事，咁你點樣啊？人哋想貴人想伸手幫你，你都講你冇事，你點樣好咧？係咪一樣嘛？好似我講翻我哋自己 Remiko，咁幾年生意都唔係咁好啊。成個你哋大家嘅嗰啲 environment， 大家都遇到挑戰噶嘛，都睇到噶嘛，人數全部嘢，每一個人都一樣嘅。總之嘢唔可以呃人嘅，有咩好呃咧？總之大環境你自己只係盡你能力去做嘅。呢個係我嘅睇法啦。咁其實成個過程當中，尤其是即係我哋講2020年到而家，老實講，我哋都睇到唔少嘅企業家，尤其是好多個公司，即係有啲就閂咗可以開翻，有啲就閂咗就去咗打工啦。咁有啲就閂咗就人都拜拜埋啦。咁其實我哋都本身都覺得好可惜。咁如果問翻我自己啊，
對點樣去看待，好似正話你分享嗰啲現貨，其實我覺得好可惜嘅一樣嘢就係、即係我講翻我嗰個變靚嘅客仔啦，佢跳海嗰一刻，其實我都好想知道佢究竟諗緊乜，因為 based on 佢嘅寫嘅遺書啦，去表達嘅嘢就係講，佢差唔多48、49歲啦。佢講嗰個年代，佢阿爸阿媽教育佢，甚至乎係佢嘅阿爸阿媽被教育窮直，即係病鴿師，係非常之可恥嘅嘢嚟嘅，即係丟架18祖宗嗰種啊。所以佢喺成個遺書嗰度，佢就有寫到呢一點，就係講我而家未病鴿師，我快啲將永遠所有嘢停留喺呢度，咁我就永遠就係停留喺未病鴿師嘅情況。佢寫嘅嘢係咁啊，所以我睇到嘅就係佢係咪先預測自己一定會咁樣 before 佢去即係求救，或者係 before 佢去即係揾啲人去幫下手，或者係睇下點樣去解決呢個問題。我覺得佢有少少鴕鳥心態，但係已經發生咗，我哋冇辦法啦。咁至於剩低落嚟，即係而家仲喺度好，可能老闆仲喺度掙扎緊嘅，或者係可能無端聽到我哋呢個咁樣嘅一個分享，其實你原本都係有咁嘅一個感受，好痛苦嘅。咁我想即係通過 Sherman 嘅一啲分享，你覺得其實如果佢哋咁樣嘅一個 situation， 你想俾佢哋一啲點樣嘅一啲唔好講忠告啦，一啲如果今日你講生活好困難 ，OK， 而且做嚟病鴿師，你問我應該點樣做？我覺得用你啲錢去學習，換下圈子，揾下辦法。OK， 有時人靜落嚟，侵下人，換下人，可能你就會發覺，病鴿其實只係一個開始啫，下一個開始嘅。你如果發覺去認真去了解全世界，好多世界500場都病鴿過啦。GM 多病鴿師 ，Kodak 病鴿師，今日Kodak仲喺㗎。Samsung 曾經都病鴿師過，唔係Samsung嗰啦 ，Sony 曾經病鴿師過，所以好多可能啲大企業你會睇到都病鴿師過。OK， 所以病鴿只係一個過程。比如啱啱我發覺 TGI Friday 前一個禮拜病鴿師，翻面病鴿喎。咁至於 TGI Friday 係咪好可恥咧？個老細冇，應該係一個策略，一個而家社會嘅年代，病鴿可能係俾你一個新嘅開始啫，佢唔係一個結束，一個新嘅開始，俾個新嘅機會你。所以病鴿可能係一個策略先嘅嘢啫。如果你認真研究嘅話，所以最緊要就係你嘅信用唔可以病鴿，你嘅資產可以病鴿，你嘅信用唔可以病鴿。所以信用唔病鴿，凡事就要個交代，爭人錢要還唔到俾個方案，有個交代同你講，我而家冇能力還，有能力還我一定還，所以我要點樣還？我有10扣我還1扣，我爭你1000萬1個億，但係今日我得10扣，我有收到10扣，我一定會先還你1扣。所以如果俾人爭錢嗰個人，佢知道你有10扣。你去肯還你去還你1扣，你肯還1扣，我相信佢會接受。今日人哋講真啦，俾人爭錢嘅人，我哋唔係要逼死人嘅，我係一個交代嘅啫。你明冇？當你一個信用冇交代，你一個信用冇病鴿啊，好多人都會對你刮目相看。我都希望想幫你，等你有力量還錢我嘛。你有冇當初講真，你去到咁嘅高度，人哋借錢俾你，你一定有你嘅能力嘅。所以你要相信自己有能力東山再起。所以你要有能力東山再起，你要先將你身邊嘅人俾個好好嘅交代。你嘅信用唔會病鴿。你雖然今日你 stay 得你嘅嘢病鴿，但係你嘅信用唔會病鴿。你要同你講，今日我投資失敗，我作決定失敗。今日呢樣嘢，我承認呢個係我嘅失敗，所以我會咁樣，但係我一定會
只要大家俾機會，我哋會東山再起。如果今日大家肯俾機會，我賺到錢，我一定10扣還你1扣。我一定會保證自己有錢我先還人，而唔係自己使。相當樣嘢重複做，你哋會覺得應該人 steady 嚟，應該人 steady。所以下次我都想俾翻機會咁嘅人。所以有時貴人是什麼？貴人有時係佢係默喺背後見我哋做嘅每樣小動作。OK， 所以有時講貴人係真係雪中送炭嘅人，而唔係錦上添花。投資者係錦上添花，投資者永遠唔會喺雪中送炭嘅。所以我相信呢樣嘢，因為大家都係要回報啫嘛。但係真正嘅貴人就係當你需要嘅時候，你今日呢啲嘢重複咁樣做，人哋會想俾個機會你。所以如果當今日睇緊個視頻，覺得自己冇希望，我講侵啲有希望嘅人咯，咁你就會有啲希望噶嘛。你再侵多啲啱嘅嘢，睇嘅嘢同人哋講，我遇到咁嘅問題，將自己拉低啲，將能力 show 俾你睇，人哋就好想佢俾機會你。我係咁樣睇啦。其實你講到呢個嘢，我就突然間醒起咗。呢位朋友你都識嘅。咁佢係我嘅之前嘅 loan 嘅客仔，應該8、9年前。頂就都係家族生意啊，頂就即係出現咗問題，就導致成個 family business 就跟住佢嘅抉擇就一齊破產啦。包括佢爸爸啦，佢爸爸都喺最近呢2年過咗身，佢就好虧焦啊。咁老實講，佢而家仲喺market嘅，仲好 active，好努力。非常之努力，咁就係希望可以揾到多少錢啦，即係將佢細佬哥供書教學養大咗，頂自己本身都好努力咁樣去揾好多個機會嚟去還錢。咁哇，你就係咁樣講嘅時候，突然間諗到佢，我都記得佢曾經有一段時間有 call 過我嘅，佢講佢唔得咗，佢想就咁死咗佢。我記得嗰陣時候，我都有同佢講，就係講你，如果你死咗嘅話，你就一世噶啦，就係咁噶啦。咁好彩啦，去到而家都仲喺度啦。咁我本人覺得，如果今日企翻起俾人爭錢嗰個角度，比如今日佢爭我錢，當然我都好嬲啦。我真係會覺得，哎呀，我投資失敗。但係如果今日，學你話齋，信用冇破產嘅話，我相信佢身邊仲會有好多貴人，令到佢可以更加即係翻身成功啦，同埋一樣可以就係東山再起。最重要就係點樣去用以後嘅未來嘅日子去實得去即係失敗嘅地方啦。咁我都有一個客仔啊，我好記得佢有寄過一個6000級嘅 check 俾我，佢爭我差唔多10年啦。10年啊，大佬！我喺呢行13年啦。佢都係前 MCO 2023年，佢寄一張 check 俾我6000扣，我都嚇到嘅。呢個其實係真係有咁嘅人嘅世界上，但係我而家揾唔到佢啦。但係佢真係爭我6000啦，佢還咗我。所以我覺得其實係世界上真係有咁嘅人。所以我覺得如果今日唔係即係嗰個事件唔係令到你都好痛苦嘅話，我覺得可能可以俾啲機會其他人，無論今日嘅對象係邊位啦。所以我覺得成個社會如果可以對呢啲即係失敗咗或者失敗緊嘅人多一啲時間，或者多啲包容。其實我覺得唔係爭錢嘅人唔包容啦，係可能俾人即係爭人錢嘅人。都冇有冇做好自己應該做個本分先？你有冇俾人睇到你好努力咁樣做咁樣嘢？跟住時不時 update 下爭錢嘅人你嘅狀況。OK， 有時點樣講咧？就好似你捐錢俾一個負呢自高，你如果長期咁樣做，你捐錢俾佢，其實根本上借你嘅人啊，佢已經係一個信任嚟嘅，佢已經信你先借你嘛。就好似今日你捐錢，你都其實
希望佢好好善用嗰筆錢嘛。OK，所以你借佢，你捐俾佢嗰一刻，講真，我哋都係心甘情願咁樣去捐，心甘情願咁去借嘅，唔係冇人被逼我哋去借。但係當我捐錢嗰時候，我睇到你年年用錢，年年使錢，冇將嗰錢用喺啱嘅地方，我哋借錢嘅人或者捐錢嘅人就會開始一種心理唔平衡。哎呀，做咩咁個人有錢唔還我啊？去做啲咁嘅嘢，去旅行啦，做咩嘢啦，就講啲咁嘅嘢。佢做咩好似忘記咗我當初借錢俾佢，好似冇個反應俾我。所以我講有時候，今日人哋信你借錢俾你，你應該俾個反應人哋，同你解釋點解你咁樣做。OK， 就算你話今日我去旅行，你同佢講，我同我老婆咩，今日我使咗一筆錢喺咁嘅地方，今日後我已經 plan 咗幾時會還你咩嘅錢。所以有時唔係講人哋唔話你借錢你唔可以去還，我唔係咁，我有時都諗係咪真係爭人哋錢嘅唔應該去玩咧？其實唔係嘅，你都要俾人嚟噶嘛，都會攰噶嘛，可能佢都要需要玩一下，去 relax 下，去真係去先可以揾更多錢。所以但係有啲人就會睇到，做咩個人爭我錢就日日去玩？所以個爭錢嘅人冇做好佢嘅本分，去 update 借佢錢嘅人嘅信任。OK， 冇俾個交代人啊，所以我覺得兩樣嘢都要做好。所以唔係嘅話，你會搞到即係俾你機會嘅人好失望啊！你5個人做緊咩嘢？係咪忘記咗我哋嘅承諾？我睇法咁咯。呢個的而且確好重要。咁當然啦我都好想即係講喺你喺你嘅分享入邊，我都聽到好多你嘅睇法，喺你個角度嗰度睇唔同嘅，即係喺你嘅人生、你嘅世界睇唔同嘅嘢，就發現到唔同嘅一啲觀點啊。咁講翻比較現實啲嘅嘢啦。咁其實之後你有講到啦，我哋啱識嗰時候係做 finance 噶嘛，你又覺得做咩唔直接去揾銀行咧？咁經歷咗咁多，唔好講咁多年啊，一段時間嘅一個相識同埋認識，咁其實你覺得我哋呢個行業嘅存在，其實嘅意義其實係有幫到客仔嘅冇咧？即係可能實登嘅企業家，如果講真，佢真係去銀行真係解決唔到佢嘅問題。咁我哋嘅呢個角度，即係唔好講我哋啦，講我啦，一個人就好啦。At least，其實你覺得我哋係可以點樣可以做得更加好，或者係我哋有冇咁樣嘅能力去幫助到佢嘅？其實喺客觀嘅觀點去討論呢件事啦，因為我都有好多客仔係幫人哋做 finance 嘅。OK， 所以每次我去 consult 去，即係講佢哋問我嘢，點樣增加生意咩？當我睇翻呢個行業，我覺得錯，唔好講錯嚟啱嘛。呢樣嘢有冇幫到個客仔？個問題唔在於借佢錢嗰個人，而係攞到乜錢嗰個人點樣善用筆錢。今日喺銀行方面，點解銀行唔借佢錢？種種原因，或者可以簡單嚟講，個人唔 qualify， 佢唔 qualify 有一定嘅原因。OK， 佢嘅知識啦，佢嘅能力啦，佢嘅過去啦，佢嘅咩喺銀行嘅機制入邊，個人係屬於唔 qualify。咁樣去到銀行已經講唔 qualify。但係如果有班人係本身 qualify 嘅，有種種原因佢唔 qualify， 如果你去幫佢，咁我覺得係幫咗佢嘅。但係如果嗰個人本身唔 qualify 嘅，你再去借錢俾佢，因為講真，銀行賺佢一個利息7-8%， 6-7%，最少都6-7%、8%啦。如果佢嘅生意啦，再做落去啦，係賺5%嘅啦，佢越借錢係越死嘅。你望佢越借錢先佢越死嘅，更何況今日頭三方嘅 financial 再借錢，佢嘅利息係比更高嘅，可能去到15%、10幾%、20%都有可能。如果佢還唔到嘅話，佢再高。所以呢句說話就叫做咩啊？找死找超生咯。你再借錢俾佢，佢就係找死找超生咯。佢超生唔到，佢就係死咯。你明佢係一個加速器嚟嘅，
佢如果係好嘅，你借錢俾佢，佢就快啲好咯。如果佢係唔好嘅，你再借錢俾佢，係咪快啲唔好咯？所以你問我，你呢個行業呢個角色嘅人借錢俾佢，有冇幫到客仔？我覺得個問題喺個客仔度，唔係喺借錢嗰度。所以今日嗰個人好 desperate， 你再借錢俾佢，係將嗰個難度再加大，因為佢冇個能力善用嗰筆錢賺多過嗰幅度去還佢。因為今日個利息係15個點 ，let's say 15個點，佢嘅生意本身冇辦法賺超過15個點，佢係冇能力還嘅。佢係加速佢更加大嘅難度去還，佢爭嘅錢可能會越多。佢冇善用嘅錢，今日佢今日去到咁個程度，有種種原因 decision making 唔啱啦，俾人呃啦，whatever。所以除非嗰個人本身係可以善用5筆錢，起水回生嘅，咁樣就係最好事咯。但係諗翻一層，呢個關借錢嘅事嘛，又好似唔關佢事喎，因為你嘅工作係負責借錢俾佢啫嘛，善用嗰筆錢係佢嘅工作。所以你就問我呢個句說話，我都好矛盾。有時我係一個好黑白分明嘅人嘅一路，我係中意就中意，唔中意唔中意。OK， 我唔中意嘅人我唔想同佢講嘅。OK， 我都唔想參與。OK， 我唔認同就唔認同。但係經過咁多10年，有時世界唔係黑對白，有時咩係啱咩係錯，唔到我哋去講，係去到最尾個結果係啱定錯。所以呢個就係我都開始學識唔可以評論啱錯，最尾係睇個結果啫。即係就好似做槍嘅人，做武器嘅人，佢係做好事定唔好事？佢打仗兩邊打仗，邊個啱邊個錯？所以有時睇結果，所以今日你借錢俾佢呢個行業，你係啱定錯？咁我就問翻你咯，佢嘅結果係啱定錯？如果你做嘅結果係多係啱嘅，咪啱咯。如果你做嘅結果係錯嘅，好多都係錯嘅，因為你咁我會講咪錯。好簡單。認同，就好似俾咗把刀你，究竟你要救佢定要懟死佢？呢個係雖然講呢個刀喺我哋嘅手上，但係我將呢把刀交咗俾對方之後，就係佢嘅決定啦。所以點解有時你問我係好少，亦都唔會去介紹我客仔喺第三方嘅 financial 嘅，因為我冇咁嘅能力去評估5個人究竟有冇能力善用5筆錢。佢唔關第三方借錢個人嘅問題，係因為5個人去借5筆錢，15厘嘅利息咧先，15%嘅利息，佢嘅生意咧破費有本事賺15%冇。我真係唔知有冇，我都冇辦法去評估5個人有冇能力，所以我都冇辦法做5個建議俾佢。我就講我唔知啊，因為我唔想今日跳樓嗰一刻去負個責任，我冇咁嘅能力。就係咁樣。係，我非常之認同你講嘅嘢。咁喺成個過程當中啊，我聽你就係咁樣分享，其實我都有啲領悟啊。就係你問我，即你冇問我啦，你講你就如果今日係結局好嘅多，咁就係好咯；如果結局係壞嘅多，咁就係壞。咁我問翻你啊，你做咗咁多年啦，你睇到結局好佔大部分定結局唔好佔大部分？我記得我有同你講過呢句說話。我嗰時我都好後悔咁遲識你，因為我啲客仔幾乎都喺晒你嗰度。一睇個 logo，頂，可能有啲係6、7年前啊，即係6、7年前之前嗰啲客仔比較舊嘅客仔啊。佢哋而家都開始成功咗啦。有啲上埋市添。所以嗰時我記得我有同你傾過一樣嘢，我講：哎呀，我以前做嘢太表面啦，就係即係做完咗之後，喺佢最痛苦嘅時候搞掂咗佢嘅咯，拍拍屎忽就走啦，就冇做好深入嘅嘢。咁如果我嗰陣時候開始做好深入嘅嘢，分分鐘去上市都同我有關啊。所以嗰時候我就咁樣就係因為你嘅存在，我就去反省我自己啦。我睇，哇！呢幾條友仔原來而家到咗咁嘅階段，咁高噶啦，
咁其實唔好講我自己嘅客仔，我講翻你嘅客仔啦。其實好多都係好成功。我其實我自己本身做企業已經咁多，我成日同我嘅團隊同埋客仔講，我哋應該要做好似一個中醫嘅角色，而唔係西醫嘅角色。西醫嘅角色就係即係醫病，有病醫病。西醫嘅角色就係我知道咩病，今日我就切咗個病係醫病，但係嗰病會重複出嚟喎。但係中醫嘅角色係醫個病因，係由內入邊去調理個人嘅本質，慢慢令嗰個病冇出嚟。所以今日你借錢俾佢可能係一個西醫，借錢俾佢錫得咗個問題啊。但係個問題啊，佢冇解決過，其實佢原本身有問題，而重複咁樣做錯嗰樣嘢，而去令佢損失嗰筆錢。所以今日我哋自己本身 Remy 哥，我本是一個點解 Remy 哥叫 Remy 哥 Mission 哥？你要喺本因自己內在，你為個社會解決咩問題先？你找到你自己嘅使命願景，你想做嗰樣嘢，發自內心好想做好佢，你先會將嗰樣嘢做好，而唔係單單去揾錢。揾錢係一個過程嘅結果啫，佢唔係一個目的。所以我講，每一個企業要揾到佢自己嘅使命，每個人要揾到佢嘅 purpose。其實佢要知道佢自己要做乜嘢，成個過程嘅願景使命目標一定要好清晰，由內先至去外。成個企業每一個人團隊都應該係要咁樣我先叫 sustainable growth。如果唔係嘅話，呢個問題叫解決個問題，呢個問題解決問題，個問題重複會即係講嗰個每次都係解決個好表面嘅嘢，內在嘅嘢冇解決，佢就會重複咁發生。所以你就好似你西醫你頭痛，你食越多 Panadol，你係越大問題嘅副作用啊，佢副作用越大，所以個副作用大到一個程度，佢醫唔到咗，佢會變 cancer。即係越難醫咗，再越難醫，再唔盡快醫，佢根本係冇機會咗。所以就所以我講企業真係要有時唔可以行 shortcut 啦。OK，所以佢雖然係辛苦啲，所以有時應該都係同自己講嘅，要頂得住誘惑。你而家要頂得住個誘惑，所以有時要將好難嘅嘢、難而正確嘅事，有時要真係認真去做啊。呢個係一個非常好嘅忠告，尤其是我哋而家咁嘅行業啊，哇！我有時都唔明白，究竟我係做緊 finance 啊，定係做緊魔術師？你聽我咧，今日我哋討論你呢個行業啊 ，financial advisor， 做咩會有咁個行業出現咧？我問你先，做咩咁個行業會出現？因為銀行因為客即係企業家去申請 loan 嗰時候攞應該係咁樣講嘅。如果 base on 我自己嘢睇到嘅嘢啦，其實係一個慣性嚟嘅，即係企業家去申請資金可能係對銀行嗰陣時候就會覺得好很繁瑣，好多嗰啲奇奇怪怪嘅嘢要符合，等佢哋又唔知。咁但係佢哋就唔想去了解，唔想去深入咁去清楚咁知道究竟係點嘅嘢嚟嘅，咁就慢慢變成有個人出嚟幫我解決問題喎，我想食魚，佢幫我釣魚，我就可以食咗喎，所以我就有我哋呢個存在咯。所以你睇下，今日嗰個係咪你咁樣諗啊？你睇下係咪嗰個人原本都未識企，就俾佢跑咗？啲嘢係咪一個企業家本身你要具備嘅基本基礎要去學好佢咧？我唔反對企業家去用多唔同嘅管道去融資，但係我好反對企業家冇做好嘅本分去融資。今日銀行要求嘅你做嘅嘢，你都唔想去做，而叫第三方去做，咁樣你每次都靠人哋去做咁樣嘢，冇將你原本嘢做好。比如你嘅 documentation 好亂，你原本冇準備好啲嘢，求三方嚟做個魔術師幫你 documentation 做好佢。So next time
就點樣？再嚟過，所以你嘅問題你冇解決啊！所以我想講嘅就係呢個行業嘅人應唔應該存在？最好唔好有存在。其實係就所以我講呢個好，你睇下呢個行業嘅人係提供服務係冇問題，有問題嘅企業家你自己未夠 qualify，未有 ready，未有準備，你去做咁嘅嘢，你走 shortcut 啊！你明冇？咁樣你咪加快找時找臭水，我講，你係找時找臭水嘛？你就係講假手於人，就好似今日你想賺錢，你就講我請一個 CEO 翻嚟賺錢啦，好似冇錯喎。但係世界係真係咁樣運作嘅咩？你認真諗下，好似邏輯會冇錯。我今日就係好難會揾錢，我直頭請個 CEO 翻嚟叫佢做啊，咩都唔想做，咁樣我錢都唔想出，我叫個 CEO 幫我揾錢，幫我去諗，幫我去咩嘢，跟住我分錢俾佢，係咪咁樣做？好容易，聽落好似係啦，但係實質其實唔係嘅。你世上嘅所有企業嘅運作都係要有一套解決人問題嘅 solution 啊！你完全咩都唔想做，就想即係空數偷擺冷啊！我唔係講唔會發生咁樣嘢，有發生過，但係正常99.98%嘅生意咪咁咯。嗯，你明冇？所以好多人就想跑捷徑啊！所以當你去跑捷徑，咩都唔想自己解決，就好似好多人買 BB 高 share， 你可以幫我 sell 佢，等我公司自動行咗，全部嘢搞掂晒，我員工唔使煩咩咯。唉，有咁好嘅嘢，咁我咪俾全世界嘢都好賣。你明冇？所以有時好多嘢我知道我哋想用錢解決，但係唔係所有樣嘢都係適合人哋去做嘅。有啲自己都係需要做，你需要做，你識做咗過後，你請人做，我覺得係冇問題啊。但係有啲好基本嘅嘢，銀行叫你準備呢度叫乜準備咁嘅嘢，你連 P&L balance sheet、management report 幾咁基本嘅嘢都冇 ，forecast budget 都冇，你叫銀行借錢俾你，今日因為你冇做，啲銀行唔借錢俾你，跟住你揾第三方幫你隨便填個數目交上去。洗乾淨去借錢俾你，借咗1,000萬出嚟，所以你咪死快啲咯，找時找臭先得。我哋講，其實呢個同我嘅原本嘅做嘅嗰個我哋叫做mission 啊，就係我哋希望唔好淨係幫人釣魚或者教曉人釣魚，我哋係希望除咗教曉佢釣魚之外，我仲要令到佢成個團隊都識得釣魚，甚至乎老闆自己本身都要識得個 technique。其實由以前到而家啦，13年，我都覺得其實我哋 consultant 係冇必要存在嘅。我本人覺得啦，因為好似成日我客仔嚟問我嘅時候，喂，點幫我申請啊？我睇嚇，你自己銀行都得啦，你去 ABC Bank 啦，你唔使經過我嘅。其實你唔好俾我賺你咁嘅錢。咁其實你咁樣講啊，你睇下以前我會認同，而家我唔認同啊。點解啊？我覺得就係應該就好似一個 ecosystem 啊，係一個森林入邊嘅 ecosystem。即係講個老虎會食嗰個羊，個羊會食草，草會食咩。所以今日因為你呢個行業嘅存在，你就會將嗰啲唔 qualify 嘅企業啊，等佢早啲消失啫。你講 hush 一啲啊！你睇下以前我覺得，哎呀，做乜啲嘢會令到啲人唔見咗？但係你諗一諗啊，生意嘅本質啊，係弱強食啊，佢係一個 ecosystem 一個循環嚟嘅，佢就會淘汰唔 qualify 嘅人。有時你救佢冇用嘅，如果佢未到嗰個 level，佢就唔應該做個 level 嘅嘢，佢就應該先去學習，先去重複。所以我發覺過一個企業家經過所有企業家嘅過程啊，因為佢係一個零和遊戲嚟嘅，我賺一扣嗰個蝕一扣，佢係一味咁樣嘅，加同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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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所以有時呢個係嗰個生意嘅本質啊，我哋好艱難去 against 你救唔得咁多。以前我都好執着嘅。我覺得我要救晒所有人，但有時我發覺，哎呀，你唔係神啊，你救唔到咁多人。
有時有啲人有啲生意，佢係應該停，佢就應該要停，佢唔應該繼續做，佢就應該找事找超生。你等佢，你反而我覺得你要俾佢嘅係信心，死咗個口佢會重生。有時啲員工佢唔應該留，佢就唔應該要留。有啲生意應該要被淘汰，就應該要被淘汰。有啲老闆要淘汰，就應該要淘汰。佢應該要同人學習，要同人哋學習，同人哋合作，同人哋咩？因為全世界一定係咁樣轉啊！所以點解我建議要幫到企業家，應該係不斷學習，提升自己，去不斷去做呢樣嘢。有啲係而家佢要堅持自己，佢要做，佢唔可以諗。有時你真係幫佢唔到，你講幾多咩嘢？所以有時我反而覺得 motivation talk 有時做啱佢哋。你明喎？你教佢咁啦，你俾多啲 motivation talk 佢。有時佢真係要嘥啲咁嘅錢。咁我無端端就有個問題走出嚟啊嚇！呢個額外嘅嘢嚟嘅。咁嗱，你經歷咗咁多啦，40幾噶啦，而家都。40。40。咁其實，有冇嘢令過你？即係我哋講，事業又好，人生又好，或者係你嘅其他嘅感受都好啦。其實你最尾一擺流淚係為咗咩事？應該係我20歲到30歲嗰時候。30歲嗰後又冇喎。20到30歲係我做 family business 賺錢嗰時候。嗰時係真係好辛苦，因為又唔知問邊個，又唔知同邊個講，又冇上課，又冇成，所以嗰時你做好努力做好多嘢，嗰個問題都冇解決啊，解決唔到，生意都仲係咁樣，日復一日，日復一日嘅喺個圈子入邊有咩轉啊？所以嗰時係最無助嘅。我好記得一次就係同我嘅 father 去要買一間廠，我記得嗰時要買一間廠，嗰時。我哋一味睇好多property，最尾賣都冇賣成。嗰時我好堅持同佢講，一定要買嗰間廠。OK， 要買嗰間廠，因為我哋公司以後要點樣。嗰時我記得好無助，就係 family 有好多嘢啊解決唔到，一味喺個 loop 啊。嗰時你就會好攰咯。所以一個人 down 嗰時其實係心累啊，佢唔係身體嘅攰啊，心累係你揾唔到辦法，你未揾到個路啊，唔知點樣。所以嗰時嗰時嘅冇乜嘅感覺就係好唔知點好攰咯，所以你就會好 sad 好 down。所以當我30歲過後咧，其實就好少有咁嘅嘢咯，因為我已經發覺就係點樣講，因為你太多方法咗，你係未有時間去做，嗰時你就唔會攰咯。點解你日日會充？好多人問我，所以你做咩日日充滿正能量啊？好似好motivate好咩？因為你方法多過問題咗。當你方法多個問題，你就知道自己嘅問題就係唔夠時間，明唔明？你就知道自己係要做減法，唔係加法。以前係你加唔到，你唔知要做咩，你唔知點做。但係而家係你知道要做好多嘢，但係冇時間去做，所以佢係唔同嘅心情。就好似今日 Elon Musk，佢都好焦慮嘅，佢都好忙嘅，我相信。但係而家佢想做嘅嘢太多 ，OK， 所以佢係好忙。但係我覺得佢唔會有或者好 down 或咩嘢，因為點解每一個成功，我講唔係咁成功，好多人會日日正能量，因為佢知道佢想做咩，佢揾到佢嘅 purpose， 佢知道佢嘅方法係咩，只係佢未有時間做啫。所以有當日係咁樣，個人就唔會迷茫咯，佢就唔會覺得攰咯，因為應該係最攰嘅就係唔知要做咩，點做都冇辦法啊。所以有時我想講嘅就係，你多啲去學習，揾新方法，睇新嘅嘢，你就唔會覺得攰咯。因為你就知道自己就好多 growth 嘅空間嘛。所以人冇希望係因為睇唔到路。點解睇唔到路？冇去揾路喺邊度嘛，冇去學。所以當你睇到路，你知道你行嘅方向係啱嘅，只係而家未去到，咁你就唔會迷茫咯。人迷茫才會失望啊！
人失望才會絕望，所以呢啲有時我講，你要俾人希望，人要有希望啊，咁樣就會傳轉咯。其實係噶，如果唔係都唔會有呢個節目嘅存在。因為我永遠就係覺得以前啊，我其實最近呢2年我都問咗好多朋友仔，我問佢你對我嘅印象，你覺得我係一個點樣？Elisa， 哇，係咩人啊？係直話直說啊，直話直說。所以我覺得 Elisa 係一個點講啊？Elisa 係一個唔善於收藏表情嘅人。咁 Elisa 其實我雖然點樣講咧？我雖然對 Elisa 嘅行業唔放心，但係我對 Elisa 嘅人會好放心。所以我係會咁講啦，因為時間是最好嘅證明。所以我想講，每一樣嘢就係時間係最好嘅證明，冇人可以逃得過時間嘅驗證。所以由我頭一日識 Elisa 講嘅嘢同今日講嘅嘢，我覺得係 align 嘅。咁個人講嘢係冇轉嚟轉去嘅，咁個人講嘢係會好steady、好直接、好清晰。整個人啱就啱，唔啱就唔啱，佢唔會變嚟變去乜嘢。所以我講同 Elisa 做朋友應該係冇問題嘅。所以但係我好少會介紹客仔俾佢，唔係 Elisa 嘅問題，係因為佢呢個行業我冇信，我對呢個 service 我冇信心，嗰個客仔唔知有冇能力 get 得到呢樣嘢。而且你啲客仔太優秀㗎啦，都唔需要用到我哋啦。佢唔係咁樣，佢一定有好多人需要揾得百啲 finance 嘅，但係因為我自己都知道呢啲客仔本身佢自己有佢嘅問題，所以佢如果連自己問題都解決唔到，佢再攞多啲錢，可能真係找事。佢嘅問題會更大。所以每次我都係 before 佢借錢之前，我會先建議佢將你而家可以做嘅嘢先做先，睇下有唔有改變先。你改變咗，你再，因為我覺得你嘅生意有賺15%先冇呢？你冇嘅話，你點會借15%利息嘅嘢？係你明冇？你冇賺15%先呢？你賺個5%先呢？咁嗰10%你點樣補？你係拖慢啲啫嘛。你永遠補唔晒嘅，你嘅利息你搭嚟一定過唔到關嘅。好簡單講嘅啫，除非你同我講下個月你有錢翻嚟，暫時性嘅，咁樣我可以建議你冇問題去。所以有時好多時候就係我會幫佢哋先睇，我就問佢呢句說話：你自己借呢筆錢嘅目的係咩？你如果係要救急、應急、填氹，我覺得都補啦。呢個氹要你大啫。你可唔可以賣間廠賣個嘢？我介紹 property agent 俾你，我介紹咩俾你？或者你賣個 share， 我有人投資你哋咩嘢？或者咩嘢？所以有時好多時，我覺得Elisa 冇問題嘅，係個客仔有問題。咁即係 before 依個 section， 其實我有問過好多我哋啲朋友仔啦。閒閒地我都有 send 過100個 message。我記得我 send 呢個 message 嘅時候係我去上咗一個課程。咁呢個課程係一個鬼佬教嘅2日1夜，3日2夜。佢第一日教我哋咧，就係教我哋拋球，嗰啲耍雜嗰種拋球。第一日到臨放學先同我講，同我哋全部人講，你今日一定要做一樣嘢。係唔需要用到任何錢，就要同所有人溝通嘅，你就要問佢一個問題。咁我就第一個諗到比較即係唔使用錢啊 WhatsApp 啦，係嘛？唔通 email 咩？即係幾時先睇到啊？所以就 WhatsApp 咯。我就 WhatsApp 仲有成100幾條友噶啦，即係 which 係熟到唔熟我都 WhatsApp 啦。我就問佢呢個問題，其實你覺得我係一個咩人啊？即係你識我嗰時候，你覺得我係一個點樣嘅一個人？即係俾你嘅第一或者第二印象，feedback 翻嚟細細嘅嚇到我下。咁
但係嚇到我之餘，我又覺得原來其實邊個會同我熟啲咧，或者係邊一個會睇到我另外一面咧？你就會 feel 到在乎嗰啲在乎或者了解你嘅人，咁 majority 嚟到啊，都係講你係一個淨係會將喺利益擺喺眼前嘅人咯，去即係幾乎啊，所有人啊，都係咁啊，即係好利益嘅人咯。所以你睇到嘅係第二面咯，好細膩咯，就係講每次就係講錢啊、生意啊，做即係咁嘅人。睇我就傻咗，OK，哇！原來我喺人哋嘅眼中係咁嘅一個人嚟㗎。睇我就開始反省我自己。睇有一啲比較深入嘅一啲朋友，佢就講啊其實粗魯啲講啊，其實你一條傻閪嚟嘅喎。佢真係好有啲比較熟嘅人啊，你就係一條傻打姐，你就係一個傻閪嚟嘅。我呢啲係好朋友。所以當好多時候就係因為依個 section 我就係令到我發覺到其實真真正正明白你嘅人或者了解你嘅人其實真係唔多㗎喎。咁當你唔多嗰陣時候，你係咪應該去真真正正去做減法咧？就好似你講嘅減法，就去真係將一啲時間或者心思建立喺對你更加深入了解嘅人啊。所以呢樣嘢其實換一個方式嚟去睇就係，你其實唔需要太介意所有人嘅眼光。其實因為當嗰個人咁樣嚟講你或者睇你嗰陣時候，其實你未必需要值得俾佢反應嘅喎。就係即係佢都唔係你應該值得在乎嘅人啊。所以我就有好多時候睇到咁嘅嘢，我就會同嗰啲老闆講，重要咩？當佢哋每次同我講，哎呀，我個同行唱我啊，等我問翻佢，重要咩？你做好你自己咯，做好你自己，時間真係會證明一切。所以呢個就係我有體驗到嘅嘢，學習好重要噶。如果當其時我冇去上課，個老師冇俾咁嘅 task，我又應戰唔到咁嘅嘢，就體驗唔到咁嘅嘢。咁其實我都好認同，適當嘅一個學習係好重要嘅。所以非常之希望每一位老闆或者係聽緊呢個咁樣一個節目嘅人啊，都要永遠都好記得，只要你心中係有嗰道光，你仲有心想繼續去向前行嘅話，上天唔會太過即係對你太殘忍嘅，時間真係會證明好多好多好多好嘅嘢會發生啊！我想聽完你講，我想補充啊，其實好多人好介意人哋講嘅嘢，唔係講佢介意人哋講嘢，佢介意人哋嘅眼光啊。OK，so 我發覺啊，小侵人就冇咁嘅問題。我唔知咧，我可能好少出數據啦，所以我好少聽到咁嘅嘢。So 我點樣講咧？唔係講好少。你冇朋友啊你？我講真啊，我自己啊，我係好中意我啲朋友啊，唔事見，但係佢有問題，佢會嚟搵我。所以我會去幫佢。所以我哋通常會係咁樣。所以我有問題，我都會搵佢。所以我哋唔會見面。所以有時點樣講咧？因為我自己本身，你睇人去到越大啊，尤其是我哋有 family， 俾 family 時間已經唔夠咯，俾屋企人嘅時間都唔夠咯。我哋20幾歲、30幾歲嘅時候，將好多時間，10幾20歲嘅時候，將好多時間俾朋友，係冇？你10幾20歲嗰時，你大部分時間係俾同朋友一齊嘅。但係你30、40歲，講真啦，你認真諗下，你咪應該多啲時間俾你嘅自己 family 咩？我嘅仔女啊，你嘅咩做咩？你仲俾咁多時間俾朋友咧？講真真，邊個最後邊嘅時間係應該俾你嘅 family 噶嘛？你其他最重要嘅嘢嘛？朋友唔係講佢唔重要，重要咁樣重要嘅朋友喺重要嘅 moment 出現就好咯。因為你平日去飲茶食飯傾偈，係咪應該多啲時間同你嘅屋企人咧？因為
你喺前面嘅時間都冇時間俾佢咯。我講真，我都好少時間俾我嘅 family 嘅，我都好少時間俾我嘅老婆仔女。所以你問我有時間嘅話，我更加想去陪佢哋。OK， 而唔係除非就都係講有目的就 OK。如果你同我講冇目的去傾下偈吹下水都 OK 嘅，唔係講唔 OK，但係我唔會成日去咁樣做。OK， 我講來來一次都 OK 嘅。你話食下飯都 OK 嘅，但係我唔會好中意每個禮拜都去做呢樣嘢。因為我覺得時間好寶貴 ，OK， 好重要，所以我係唔中意去做無謂嘅 social，OK， 所以你講你 podcast 傾偈，我講 OK 啊，有個目的，佢有個目的，我個目的唔一定係商業，佢要有一個，咁我哋做咩？因為我10幾20歲嗰時，個人係傾閒偈，係慢慢當錯嘅，即係有排飲茶，我就會成班去飲茶，冇目的嘅。好開心傾偈做嘅，但係我都30-40歲，我覺得唔可以咁樣做。你唔可以咁樣做，你咁樣做嘅話，好浪費時間。你嘅時間越嚟越少咗，你嘅身邊需要你嘅人越嚟越多咗。你唔可以咁浪費你嘅時間。你有時間不如同你嘅伙計傾下，佢將我嘅青春俾你嚟。你有時間不如同你老婆老細路哥去傾下。或者你嘅男女朋友去傾下偈食下飯，或者同你嘅爸媽傾下，因為佢哋已經係將佢前面嘅時間俾咗你嘅。所以我覺得，當你嘅時間，比如你做得重要嘅人，佢先重要嘛。你嘅時間去 care 嗰啲對你唔重要嘅人，有咩為咧？佢同你講咩咪講咩都唔關你事。就算講你唔講你，佢都同你冇影響，佢都唔會令你嘅錢或者任何嘢會更加咁咩嘢，關你咩事？我就係講關佢咩事。哇，其實你講呢樣嘢真係有 trigger 到我。我做呢個節目啊，我有同我女商量嘅啫。因為我會食到佢每一個星期嘅拜一嘅時間。咁其實你講嘅嘢係幾啱嘅。你應該揾你嘅女嚟做個播卡。係咩？唔係啊嘛？你應該要訪問佢嘛？佢先嚟你身邊最重要嘅人啦。係。你應該先訪問佢啊！你對於 Alice 嚟講，你覺得我係咩人？哇 ！This is a very good idea。你應該問佢嘛？你應該問佢喺呢個15年20先講咩最傷心你？你可能你都唔知呢。係。可能你同佢嘅故事都唔 match 咧，佢可能都唔知你咧。有時都係咁樣嘛。有時我都係咁樣諗嘅，因為有時時間應該交俾重要嘅人，去做重要嘅嘢啦。認同。咁你就會減少好多，即係你就會將好多嘅時間保留俾自己應該珍惜嘅人，愛自己愛或者你愛佢嘅人嘅身上，咁你就會唔會去介意或者唔會有時間去留意其他人點樣睇你啦。我講不要內耗 ，OK， 唔愛去內耗自己 ，OK， 唔愛去估人哋點樣諗你，因為估人哋點樣諗你係好攰嘅。OK， 你去做咩？你諗好自己應該諗咩就得啦。咁而你自己只要好 focus 自己想做咩嘢，要做咩，唔好去內耗就得咯。你日日估嗰人做咩講，佢乜咁樣諗，佢乜？你鬼佢做乜鬼啦？你鬼佢做乜鬼？咁其實啦，當初我邀請你嚟做呢個 sharing 嗰時候，其實我都有嚇到下。喂，咁順攤嘅？喂，究竟邊中間發生咩事啊？最近好得閒咩？Selina 都咁講嘅。喂，咩啊？嗰條友咁忙喎，去到嚟喎。哇 ，Alice 咩事啊？你同佢交情好好噶。我喺度諗，還可以啊，來來見一擺。我係好中意做有意義嘅嘢，因為我覺得你做嘅嘢都好有意義，所以我會去支持。明唔明？有時我會做我想中意做嘅嘢，所以我覺得好開心。我每做每一個人見每一樣嘢，我都好開心，我都做得好 energy， 所以我唔會覺得好攰嘅。我雖然好忙，但係我做緊我好中意做嘅嘢。所以我唔會話去睇任何人去熟同唔熟，我係睇嗰樣嘢係咪我想做。我今日 at least 我識佢，今日佢叫我做呢樣嘢，我覺得 OK 啊。
但係如果有人叫我，如果你叫我去食飯傾偈，我可能唔會去過。你明我講咩？因為我唔知去做咩。係我唔知要去做咩。但係如果你同我，今日係咪有個目的，或者個目的唔一定係講生意嘅，係講今日有個細路哥，有個學客仔，今日需要你幫手咩？我知道有個目的，呢樣嘢係個意義，咁我會去做。所以有時我唔明，我忙或者咩嘢，我係唔中意去做一啲唔知要去做咩嘅嘢。我唔會去估今日個飯局要去做咩。我唔會去做一啲今日我去識人啊，咁嗰日邊個會嚟啊，陣間可能有咩 boss 俾呢啲啊，所以我唔會做咁嘅嘢，因為我唔知要去做咩。我要估你要唔要合作，我要估你陣間唔知要傾咩嘢。我比較中意就係大家有個共識，你同我講要做咩，想點樣，要合作傾好，大概差唔多。我好簡單嘅，我好似同人講，我好簡單嘅詢問，你唔使我估我咁多，有咩直講就得咗。係，所以我其實都，我覺得，尤其是我做呢個節目嗰時候咧，點解我會諗到你咧？睇下先啊，我打斷一下。係講到咁樣嘢啊，因為Selina同我係拍咧，有時Selina就會問我。即係有時佢諗唔通做咩先你可以，你做咩你又會做咁咩？做咩你咁樣嘅？做咩你會咁啊？有時我想講係我冇咁複雜嘅，我其實好簡單嘅啫。你哋唔使去估咩利益咁多嘢。講真，我成日同人講，熟我嘅人會發覺我冇使好多錢嘅，我冇地方使錢嘅，我日日最中意就做工。即係傾啲嘢，我又冇使好多，我都係食嘢，所以當我冇使咁多錢，我唔需要賺咁多錢，但唔代表我唔追賺錢。我要嘢就係大家 comfortable 好舒服。我賺我應該賺嘅錢，你賺你應該賺嘅錢，將樣嘢講清楚就得咗。賺多賺少係一個過程啫，但係做呢樣嘢大家做得開心，我覺得有意義，你覺得有意義冇問題嘅。所以我係好唔中意。大家冇將嘢講清楚，所以好多時人哋會覺得，Shane 你真係咪咩都要講利益？我講唔係要講利益，我唔中意嘢講唔講好，最尾大家唔開心。因為有時我睇大家嘅關係多過嗰個錢，因為有時有啲嘢錢唔見咗可以賺翻，好小事或者使少啲啫。但係有啲關係有啲嘢冇咗就冇咗。佢唔係咁好，所以大家有時喺前邊，如果有利益嘅嘢冇講好先 ，OK， 冇為咗啲嘢而冇咗個朋友嘛，大家飲下酒食下飯都好開心嘅，咁啲仲重要。咁其實咧 ，Selina 就一定要我問㗎啦呢個問題。因為嗰日我都同佢傾到 ，Selina， Shane問。點解你哋會一齊做partner嘅？完全唔同世界嘅人嚟喎，喂！我完全用10條牛都拉唔埋哦。點解嘅喂？其實我講真，我自己都好好奇。至於Selina唔問我都會問你。你真係想知冇？想。坦白講啦嚇，咁個可能我冇同你講過。OK， 呢個係俾 at least 嘅 fans 嘅福利啊。先揾頭一次講啊。其實當我開始做 Wemigo 嗰時候啦，即係講就好似其實係應該都係喺阿里巴巴嗰時候開始嘅。阿里巴巴嗰時係我頭一2年做 Wemigo，嗰時我已經清楚知道我要做一樣咁偉大嘅嘢，我要需要好多朋友。所以由嗰一刻開始，嗰一年2018年開始，我啱啱開始做，我開始投資好多人。其實我係一個 partner list 嘅，我想知道未來我想揾邊個做我 partner 嘅。所以我係一個我想投資嘅 partner list。所以我每次喺個過程入邊，我會 try to 同啲人去合作一啲小動作嘅嘢先。OK， 小項目啊，小嘢啊，都呢啲人都係我覺得，我希望以後佢係我 partner。但係我唔知道呢啲嘢大家會啱唔啱做 partner。
所以喺呢個過程入邊，我投資咗好多人，都有好多人證明佢唔啱同我做partner啦，因為大家嘅三觀不一致啊。有時唔係講賺唔賺錢嘅問題，所以同一做一個partner咧，就係我會對佢絕對嘅信任。OK， 我會對嗰個人絕對嘅信任，所以我會睇到呢個人同佢做partner，就算今日去到最尾賺錢蝕錢，我哋都唔會去嘈交。OK， 我哋都會知道賺一齊賺，蝕一齊蝕，大家會知道咩係好重要。所以我揀partner係呢個都唔係一個好好嘅標準啦嚇，大家唔好學啊！我唔係為賺錢先嘅，OK， 我係為咗大家嗰個過程中大家做得開唔開心嘅。但係一個唔代表一個好嘅標準啊！大家講，大家唔好好大可能係會蝕錢嘅。但係我唔希望今日我做一樣嘢係冇意思冇意義嘅，因為講真要賺錢，我繼續做 Big Buff 都係有一個賺錢嘅生意嘅。但係今日做完美歌，佢有更大嘅意義，但係好大可能做完美歌嘅過程，佢唔係每樣嘢都賺錢。所以點解揾成一做拍咧？我覺得佢呢個人佢冇咩私心咯，唔係講佢冇私心，佢冇咩我覺得人好啦。OK， 同埋大家，佢係一個好有使命同愛心嘅人，所以我覺得呢個係好重要嘅。因為我做嘅嘢Mission Go，我係希望真心希望係可以幫到企業家。咁大家喺個路途中順便賺啲錢嘅，所以係咁咯。所以人係需要時間去驗證啊。佢唔係今日同Selina做拍咧，佢唔係今日嘅決定嚟嘅，佢係3-5年前嘅決定嚟嘅。我未同Selina，可能大家都唔知哦。我未同Selina做打人以前，我哋之前已經係拍咧，我哋股東嚟嘅，我哋開個公司嘅。但係呢間公司大家開到大家唔知嘅啫。我知。你明？所以我想講就係，所以好多事嘢都係有個過程嘅，佢唔係今日無端端發生嘅。中國都係我學到嘅嘢，我都曾經做咗好多決定同你拍啦。OK， 所以好多人就問我，Shane，好多人喺你身邊攞利益啊，咩垃垃雜雜嘅嘢，你會後悔啊？你會咩冇？我覺得冇嘢叫含糊，佢應該係一個過程啊。所以好多嘢都要認真噶嘛，你每一樣嘢都啱嘅咩？錯咗你咪學到咯，啱咗你咪賺到咯，所以好簡單嘅啫。所以呢個過程我都同好多人拍咧，都有唔好嘅結果，比如揾唔到錢啊、賺唔到啊，或者咩嘢啊，或者唔成功啊，所以種種都係一個過程。我都唔會去怪任何啲拍啦，我從來都唔會講係佢哋嘅問題，一定係我嘅問題。因為我冇揀好，亦都我冇做好，亦都我冇講好，亦都我 expect 太多唔同嘅嘢，所以我都冇去 verify 好，所以呢啲係我嘅問題，唔會係佢哋嘅問題。所以我哋所以成日都問講嗰個問題嘅，你唔會覺得你今日你揀咗啦咩？我覺得唔關佢嘅事，係我嘅事。係我哋自己冇做好我哋應該做嘅嘢。所以有時冇啱與錯噶啦。你做得開心咪得咯。其實Selina喺我面前啊，唔止一次啊，係好 N 次講過一樣嘢。Elisa， 阿 Shane 叫我多啲同你學習，俾我睇住學咩喎？佢有咩值得你學習嘅地方？哦，佢叫我跟住你去識多啲人咯，學多啲嘢咯。學咩？Selina，其實而家我正式問你啦，其實我需要傳授啲咩俾佢咧？你睇下，你有一個優點啊，就係你講嘢唔會太多顧慮。你同人哋開門見山傾偈講嘢，你會好容易同人哋開始。OK， 你好容易同人哋開始一個 conversation。但係Selina係需要蜜月嘅。去兜撚到去外太空，再翻嚟，再兜多一個圈轉翻到你度，人哋都走咗咯。係佢慢熱，OK，佢會顧慮咁多，因為應該係內向嘅性格啊，冇啱與錯啊。但係所以我講
所以我都係諗過，其實要去學都好難嘅。佢應該揾一個好似你咁嘅人一齊去做一個 P.A. 啊、烹啦或者咩嘢。就咁我講一個 hook 啊，好似你去好容易會吸引好多人，但係亦都一個弱點就係好容易令啲人去傷害你，因為太多選擇咗，太多人咗，亦都。因為咁都係好容易出錯，甚至啦嗰種佢又好又唔好，所以我哋都講有時啲嘢，哎呀，冇話好定唔好噶啦，係每一個人嘅 gift 嚟嘅。其實去我哋上個 section 就喺玩牌嘅一個過程啊，就無端端抽到一張卡，即係有啲咩地方係需要進步啊。老實講，其實我覺得 Selina 喺睇人嗰方面，好似我同你解釋，有啲人咧就會先帶住好嘅眼光去睇任何人事物，但係有啲人就會先用唔好嘅最惡劣嘅眼光去睇人事物。其實冇錯，冇啱同錯嘅，但係你後邊要承受嘅一個結果就係，當你將所有嘢都好完美化，好睇都好美好，咁你可能後邊要承受嘅一啲結果同埋真相就會比較大啲啦，比較辛苦啲啦，比較難過啲嘅。咁其實冇啱同錯。咁我覺得Selina佢繼續保持呢個咁嘅性格好啦。呢啲咁粗重嘅嘢等我嚟。所以我同學Selina講就係，因為你而家要侵入江湖，你要學識江湖嗰兩招。所以我講。at least 係一個江湖仔女，去比較識多幾招，你應該要去學下。唔係嘅話，你冇兩招防身，好危險咯。你入咗江湖，你點知嗰個人講真話定講假話，定係咩嘢？所以下次我應該會標 Vimy 哥啦。咩費用嚟嘅嚇？應該係標單鬧影。標單鬧影響。呢個單咩費用啊？做咩咁多人名嘅？應該叫 PR skill。唔係，我哋先從 analysis 開始，你成100個喎。我叫 due diligence。market research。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一個生意嚟嘅。所以有時我想講就係每一個人都有佢嘅 gift， 係有一個長處。所以 at least 我覺得，因為佢喺江湖比較耐，so 佢一定要需要啲能力去做佢應該要做嘅嘢。唔係一個好危險嘅事嚟嘅，所以Selina今日佢開始做教育，而且要對咁多人，而且要對咁多嘅企業家，有時有咁多嘅代理，咁多嘅代理，所以好容易會有人喺佢身上 take advantage。比如透過去今日，你可以介紹邊個俾我識冇啊？你可以點樣？以Selina咁熱情、咁善良嘅人，佢一定會去幫手。我推個電話俾你啦。咁簡單。所以有時，但係因為好多時可能因為咁嘅動作，你介紹嘅人哋係信你嘅，唔係信佢。所以有啲人就可能唔小心會濫用佢嘅口線。所以我同Selina講。當你做咗咁樣嘢，你就會發覺越嚟多好多咁嘅人。你係咁嗰陣，你就要識保護自己，同埋保護你身邊信你嘅人。咁嗰個好重要嘅嘢啦。認同，非常之認同。我覺得我哋應該去進入卡片嘅環節啊！好期待睇你今日會抽到終極王者。我諗住仲有啲辣啲嘅問題添，點知冇添？辣啲嘅問題啊！我都唔知點去咩喎？不如我問你啦。好啊，你啊。我問你啦 ，OK 啊，我問下。因為你呢個節目係講緊俾人哋希望嘅。咁你點樣解釋咩叫希望？希望啊。講翻我自己啦。我第一個訪問嘉賓就係即係我訪問嘅啦，係阿 Jeff 啦。其實我都唔係好記得我有同佢講過啲咩嘅。但係當我哋互相傾偈嗰時候，
佢無端端同我講，其實你仲記得我有打過一通電話俾你，同你講我嘅事情，我好辛苦，頂我一喊，頂我就其實我傻更更咁睇住，其實我唔係好記得咗，心諗頂我就點頭啦。原來嗰一刻我係想自殺㗎，頂我好慶幸我有接到佢電話，而且我同佢講咗嘅嘢，佢同我講翻我 which 係我自己都嚇到。呢句説話，連 Selina 都係同我講翻一模一樣嘅説話。一切都會過去的，無論高低。呢個係我座右銘啊。咁我嗰時就講咗呢句説話俾佢聽，佢就選擇堅持繼續行落去啦。就好似就話你提到嘅啦，面對承認錯誤，佢就同所有嘅投資者去承認錯誤。如果你唔做咁過啊，今日啊，你會做咩啊？老實講我做咗10幾年 finance 啊，錢啊，老實講賺到大錢嘅，都好賺錢嘅。但係你問我，其實我唔覺得我有開心咯。你係咁嗰陣，我下一個問題想問你啊，你做咩嘢先會開心咧？我覺得我而家做緊嘅嘢好開心。咁做咩唔做咧？繼續做咯，而家未。咁做咩你要繼續做你唔開心嘅嘢咧 ？finance 啊，finance 慢慢放緊噶啦，又已經有安排咗左右手去接手啦。咁你如果唔做 finance 啊，你會做咩？其實我有咗嘅 direction 噶啦。傾下。其實我想做嘅嘢就係唔好講到去 counselling 呢一 part 啦嚇，因為我冇咁嘅 certification 啊。我希望可以做到一個平台，就係老闆，你如果今日真係覺得身邊冇人理解你啦，或者你需要一啲人嚟傾下偈啦，你可以直接揾我啦。我可能未必幫到你，但係I will be there 啦。我會繼續喺度，即係聽你嘅心聲 ，which 係你同我講係冇問題嘅。你應該搞一個叫做企業安全灣。我嬲嘅，就好似每一趟船行到個海中，漂浮喺個海面迷茫嘅時候，就要駛入你個安全灣，停一停，唞一唞，諗下前路要去邊度，補下油，係咁啊！應該搞一個圈子，一個企業家嘅嘢，做下義工，再係幫助下唔同嘅人，做下啲咁嘅有意義嘅嘢，係咪？係，我覺得好有意義。做一個 CS， 佢唔係 CS， 佢應該好似一個 foundation 咁咯。賺到錢嘅人，好似你就當應該係一個 church 啦。每一個人喺個過程中賺到錢嘅話，攞翻1%先出嚟入翻個地方。OK， 所以呢個錢就入翻入嚟，就去幫助更加多需要人幫助嘅人，因為自願性嘅。OK，每一個人入嚟幫到，即係講每一個人入嚟有錢出錢，有力出力，咁樣幫到嘅人，人哋幫過你，你每次翻嚟，好似每個禮拜出錢咁嗰袋你放1%先，今日自願嘅，冇人逼你嘅。我應該可以俾你睇我嘅一開始嘅藍圖啊！我的而且確係行緊咁嘅路線嘅。因為我覺得第一，好似你講，我都冇使錢嘅地方，我都唔使賺好多錢。但係我做緊呢個好似而家咁嘅一個分享嘅 section 啊，我心入邊係覺得我係一個 foundation 嚟啊 ，IIO foundation 俾你做好冇？好啦，安你啊！即係我好想做呢樣嘢嘅，就係因為我講企業家叫企業家，企業家就是啟發企業家。企業家 inspire change 嗰個企業家，跟住企業家知識傳承 incubate talent， 將個知識傳落去。佢唔係，因為講真真，我係好唔中意賣課程啊！我想講啊，就係好多人，我講咗好多次啦，但係我做嘅嘢唔似，我做嘅嘢好似喺度賣，但係我係好唔中意去，我唔係咁唔中意，我好唔 comfortable去賣課程，但係我明白。今日做教育係需要錢去運作嘅 ，OK， 所以我可以接受。
因為我本身都係個受益者，我上過課學過嘢，但係我更加希望就係企業家如果有能力，佢應該出嚟去教企業家 ，OK， 而係以一個無私嘅方式去教佢哋 ，OK， 傳授嗰樣嘢。但係啲人要俾錢冇要，咁個錢應該入翻個基金入邊，去幫緊到嘅人去運作。咁個錢係攞去運作嘅，而唔係攞去賺錢嘅。OK，按你啦。呢個節目，我哋聽日就傾下究竟點樣去 benefit 到一啲需要幫助嘅人。應該係咁樣啦，而且入邊每一個人係應該真係做好目標上嘅嘢 ，OK， 而唔係嗰啲哇哈，係要真係 outcome driven 啊，係要有結果嘅，結果導向嘅。OK， 企而家係因為要督促大家要點樣去努力去做，無論係生活啊、family 啊、健康啊啲嘢，應該係每一個領域都要去做好佢，慢慢啦。所以講真，好似我哋企而家，都好悶嘅。我想去跑下步、爬下山，但我又咪日日得閒。OK， 所以有冇啲唔同嘅活動俾企而家一齊去參與？但係唔係成日都講錢嘅。OK， 所以我又唔想去到好 church 咁樣喎。講真啦，因為每一個宗教有宗教嘅信仰，所以呢啲嘢其實好多工會都做緊嘅嘢。JCI 啊 BN 啊都做得好好，但係每一個人有睇到 agenda 咗，我發覺佢唔係講唔好啊，我想有啲單純啲，只係一個企瑜伽嘅，應該唔係一個盈利機構，佢應該係非盈利機構，咁大家喺個入邊有咁嘅目的咯。所以好似 JCI 好好啊，但係有時候唔好搞得咁複雜啊。純粹一啲咁樣就好咯，有啲想幫嘅咪幫咯，唔想幫都唔使，冇乜嘢嘅，等佢一路以咁嘅簡單嘅方式去運作啦。我係好想做咁樣嘅，但係好忙啊，我就做唔到咁多嘢。其實呢個好重要啊！你好似就係問我，如果我唔做 loan 啊，或者唔做訓啲，我可以做啲咩？其實講真，我而家就係因為嗰個客仔跳海死咗。佢令到我去重新思考我自己嘅一個方向。我一直問我自己，其實你除咗錢之外，你仲可以俾到人哋啲咩？我就喺度諗，除咗錢之外，好似冇嘢俾到佢。所以我覺得我係時候要做一啲 which 係令到我自己，我想做翻我自己想做嘅嘢，而唔係好似講5樣嘢嚟聽下。5樣嘢啊！係啊，你講你想做嘅呢樣，講5樣嘢。你講你自己想做嘅嘢。我自己啊。講5樣嘢。第一樣肯定係瞓到自然醒啦。OK。第二樣就係我希望由我自己嘅一個專業，令到大家可以好輕鬆咁樣去達到去要嘅一啲目的。咁呢個目的就係可能佢喺資金上邊係會比較唔會再有問題嘅，而係令到佢唔會再有減少啲問題之後，佢會有其他嘅時間或者精力或者基金可以去幫助或者係去發展一啲同利益冇關嘅嘢，同事業冇關嘅嘢。呢個就係我想做嘅嘢。咁第三就係我想傳承我嘅貴人爸爸帶俾我嘅嘢，因為佢提拔我啊嘛，去提拔我又冇同我攞任何嘅嘢，但係就令到我 lead 到我去一個更加好嘅一個環境，同埋一個好嘅思維。咁我希望將呢樣嘢傳承下去啦，即係有少少把愛傳下嘅感覺，因為我自己係受益者，就係去俾我呢個咁嘅即係幫助我咁樣拉我一把，我就上咗嚟啦。咁我希望都用我自己一啲能力或者資源嘅範圍，可以令到其他人都一樣可以上另外一個層次。咁第四就係我好希望就係每一個有能力嘅人或者冇能力嘅人，佢都可以喺一個圈子入邊或者喺一個平台上邊去 contribute 去付出，創造一個更加好嘅一個我哋叫做 community。
community 華語我唔知叫咩嚇，but community。咁第四就係、呢個肯定係我嘅上一代，即係我嘅父母同埋我嘅下一代啦，就係、我個女啦。我好希望佢係一個充滿住，唔好講充滿愛啦，其實愛淨係得愛嘅世界係唔存在嘅，就係、佢會學識點樣去創造有愛有包容，同一時間亦都係越嚟越好嘅一個環境。呢個係我想做嘅嘢啦。OK，interesting。37咯，我都。OK，仲好後生。因為我女都就嚟去中學畢業咗，所以我覺得我係咪缺乏啲咩嘢咧？所以呢個就係我想做嘅嘢。你太忙啫。係啊，其實忙啦，都係一個藉口嚟嘅。如果你今日篩選或者係你將佢 priority 嘅話，好似今日我可以推晒所有個 appointment，你都可以推晒所有個 appointment，我係坐喺度，其實係咪一個選擇？啱。OK，問完啦我。